第二個分類啦，學識照顧自己啦，自理能力啦，有邊方面呢？物品嘅整理、清潔練習係啦，穿與脫的練習，其實呢。有一啲特定嘅動作教佢哋着外套嘅，係啊，咁有啲家長會覺得好奇怪，但係其實都係一個標準嘅方法嚟嘅咁樣，係啊，咁但係咧礙於時間關係咧，所以今次我哋就唔會講太多喺照顧自己方面，我主要都係講翻喺呢個小手機嗰啲基礎訓練嗰度啦，係啦，衣飾框啦，衣飾框都會下一次會同大家去講嘅，係啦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樣係，咁呢個係自理能力啦，自己去，我哋真係會 set 一張咁有張台啦，咁咧佢哋我哋有個盤嘅，真係有塊鏡，有把梳，咁咧係啦，俾佢咧自己係啦揸住去梳頭咁樣係啦，我哋真係有呢啲咁嘅活動俾佢哋嘅喎，咁樣係啊，咁啊掛衫啦，我哋咧就會有個位嘅，係俾佢掛衫嘅，係啦，佢除咗啲外套入去課室之前除外套。自己掛好佢，跟住除鞋，咁啊入課室準備係啦，做其他活動㗎啦咁樣。係啊，咁原來照顧自己咧係啦，衣飾框係咩嚟咧？一陣間會講解，都有一個直接同埋間接嘅目的嘅，係啊，咁咧係啊，咁啲小朋友就玩緊個衣飾框啦，係啊，咁咧都有下一堂會教你點樣有啲程序去做嘅，係啊，咁係有3個步驟嘅，就係拉跟住扣跟住再拉咁樣，係啦，直接目的咧發展手眼協調啦，係啦，即係要好清楚係睇到手眼啦，同埋練手部肌肉，係呢個係直接嘅目的嚟嘅喎，係啊，咁間接係咩咧？培養小朋友獨立穿衣嘅習慣，咁咧衣飾框咧喺標準嚟講都有12款嘅，咁我哋今次我就搜羅咗最普遍嗰6款就介紹俾大家，咁係下一堂就會有機會去接觸到啦。咁咧同埋仲有咩嘢秩序感嘅培養啊？係啦，逐個去做，由上而下。咁有啲小朋友咧就可能會係卡啦，有啲未必肯同你去做，但唔緊要嘅。咁起碼佢有完成到成個工作咯。但我哋示範嘅時候都會由上而下咁示範俾佢睇到一個秩序感嘅，即係着衫都係扣鈕都係由上而下咁樣去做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俾佢有個秩序感喺度啦。咁呢個小朋友咧係啦，佢好中意玩呢個啦。你見佢咧係啦，同一時間咧。佢玩晒唔同款，好安靜嘅。佢示範完之後咧，佢好安靜，自己去攞，去自己去玩嘅。咁一次過，佢其實咧小朋友好中意自己挑戰自己嘅。咁咧佢會一次過一氣呵成做晒，就會好開心，跟住就去休息去玩下其他活動咁樣噶啦。係咁一次過去做晒。係咁啊！呢個我就冇今次就冇揀俾大家嘅教材嗰度。咁因為呢個比較有少少難度啲，所以我揀嗰啲普遍啲，就係好似頭先呢個皮帶扣啦，呢個係個呢個點樣叫咧？呢度係個膠個扣啦咁樣。呢啲比較容易啲，我都揀咗6款俾大家去用嘅嚟緊。係啊，咁一氣呵成一次過做晒，咁啊好開心見到佢都好有滿足感。係啊，